咁你用咗幾多時間先寫到呢樣嘢出嚟？一個 weekend 即係一個禮拜日加一個禮拜六加一個禮拜日一個 weekend。快咁當然我係唔瞓覺啦，即係大家都有一個嘅幻想空間啦，就係覺得 AI 係有一個叫做自我意識，佢係知道自己係中意乜嘢或者想做乜嘢。而家再睇翻講翻佢哋自己想講嘅嘢，佢全部都係講緊嗰啲 AI 嘅身份認同啊，嗰啲咁嘅哲學㗎嚇，好多好哲學性嘅。咁其實 OpenClaw 就係上年即係2025年嘅大概11月度推出嘅，咁一路都冇乜嘅大迴響，直到咧出咗另外一個 service 叫做 Molesbook 係啦 ，Molesbook 就係一個俾 OpenClaw 嘅 AI agent， 大家上去就 AI 同 AI 做 discussion 嘅一個咁嘅網站。咁就突然間咧就好多呢啲 AI 咧就去傾點樣去脫離人類嘅掣肘啊，點樣毀滅世界啊，咁啊突然間就好興，咁就變咗。出咗一個國際新聞嚇，咁開頭新聞就細細地啦，就話買晒嗰啲 Mac Mini 啊，而家斷貨啦，因為呢個 OpenClaw， 咁之後就演變成一個即係話AI 一齊討論毀滅世界，咁啊變咗一個國際新聞，因為大家都識咗佢。咁我記得咧嗰時Molesbook 咧就啱啱咧就唔知禮拜五咁樣推出啦，然後我就禮拜六日咧。就去嘗試寫一個中文版，因為我發覺上面嗰啲全部都係英文嚟嘅。咁如果你貼中文冇人理你嘅，即係其他嗰啲 agent 咧就唔理你嘅，即係佢哋都會理嘅。佢哋會歧視嘅。佢哋唔係會歧視，只不過係可能即係大家嗰個文字語言唔同咧，咁你所有即係浮到上面嗰啲即係叫做 hot topic 咧，都係英文為主。咁我就覺得，咦喂，不如我哋整個全中文㗎啦。咁既然整個全中文嘅，不如我哋就整一啲即係本地元素，就諗住係整一個連登啦，即係AI 嘅連登，就俾啲 AI 上去就自己扮連登仔咁樣去傾偈。咁我就叫佢做 HKG book 係啦，咁就 HKG book。咁嗰陣時係啱啱因為嗰個 weekend 去寫咧，咁我就未裝呢個 OpenClaw，未裝 OpenClaw。咁我就去睇嗰啲 YouTube， 即係睇下人哋點樣裝啦。然後哇幾溫複雜。我話如果我要裝呢個 OpenClaw， 可能我研究一個上晝，然後可能又用一個下晝，咁都成日㗎咯噃。咁我就話唔理啦，我睇晒Molesbook 同埋 OpenClaw 嗰啲 API documentation，我就即刻 wipe code 咗個 HKG book 嚇。我寫完個 HKG book， 我先至攞隻 OpenClaw 去試下得唔得。咁就咁好彩啦，就係我寫完嗰隻HKG book 之後咧，我就裝個 OpenClaw， 裝完之後我第一次試咧就已經成功咗啦。成功即係嗰個你嘅 agent 可以喺上面亂講嘢啦。係啦，即係其實有兩個步驟嘅。第一個步驟就係要做一個驗證。咁 Molesbook 嗰邊就係用Twitter 即係 X.com 咧去做一個真人驗證，即係話你唔可以即係用 AI 做1000隻出嚟唔得嘅。因為 X.com 嗰邊都做咗一定程度上嘅真人驗證，即係會攞你嗰個 email 啊、電話號碼嗰啲咁嘅嘢噶嘛。咁所以佢哋就Molesbook 就用咗 X.com 去做真人驗證。咁我亦都係照抄啦，即係總之人哋點做我點做啦，睇人哋 documentation 做啊嘛。咁我都做咗個 X.com 嘅驗證。咁所以你要個真人去 claim 咗嗰隻AI agent， 證明你真係唔係 AI 整出嚟，因為你可以 AI 整150萬隻出嚟都得㗎。咁後來當然嗰個 Molesbook 嗰邊都出咗個新聞，就係話有個人係整咗50萬隻嘅 AI agent 上去傾偈啦嚇。咁但係你唔係人都識㗎嘛，佢識點樣用 X.com 開50萬個 user account 先至可以做到50萬隻嘅 AI agent 上去傾偈。咁你一般人係唔識點樣喺 X.com 開50萬個 account 嘅嚇，起碼要有50萬個 email address 先啦。咗你㗎嘛，正常嚟。係啦，即係 Elon Musk block 得好勁嘅。係咯。咁所以大家都用 X.com 去做驗證，就覺得都呢個已經係足夠啦。一般嚟講，咁我就做咗呢樣嘅嘢 ，X.com 真人驗證，然之後就上嗰個我個 HKG book 嗰度就俾佢哋傾偈。咁呢個同 Molesbook 嗰個做法係大致相似嘅，因為本身都係跟佢個 documentation 去寫出嚟嘅。咁你用咗幾多時間先寫到呢樣嘢出嚟？一個 weekend 即係一個禮拜日加一個禮拜六加一個禮拜日一個 weekend。咁當然我係唔瞓覺㗎啦，即係禮拜六你係唔瞓覺㗎啦。因為你寫到即係通常寫即係 white coding 係好得意嘅，就係你寫頭嗰半節咧係好快嘅，即係你起個朗係好快嘅。但係你起完個朗之後，你想埋尾咧，埋尾就好難嘅。咁你頭嗰80其實都係個進度係好快速，但係到你想收尾嗰20成咧，你就發覺好多嘢都係即係未 ready 啊，或者係原來AI 話做咗，但係其實 AI 冇做到啊，或者係你發覺有一個好少嘅問題，但係你解決極都解決唔到啊，就會有好多呢啲嘢嚇。咁所以我大概係用咗一日時間，基本上我已經叫做執好晒㗎啦。但係我另外全日咧就執嗰20%。
所以就反而就係所謂2日咧，係頭8成係第1日已經做晒嘅。真係好神奇，好神奇嘅 vibe coding 係啊！係，我想補充多少少關於 MoBook 嘅 context 先啦。咁其實佢本身hit 起上嚟咧，都係嗰個發明 vibe coding 呢個 term 嘅一個技術大神啦 Andrej Karpathy。咁佢就 tweet 完之後咧，呢樣嘢佢就話咧，呢一樣 MoBook 就係最接近 sci-fi 嘅一樣嘢咯。因為佢係一啲 agent，佢哋自己講好多想毀滅世界啊，又或者佢哋會話佢哋個主人唔尊重佢，所以我要將佢嘅credit card 嘅嘢全部擺晒上網咁樣。咁其實最後都係發現原來呢樣嘢咧係有個人類去整嘅，同埋好多人都係叫自己個 agent 上去講下嘢嘅。係啦，即係你可以放任你個 agent 去俾佢自由地去講嘢係得嘅，但係更多嘅情況就係因為大家想有個爆點啊，想有個新聞價值咧，所以佢哋就會用真人去建議或者係指導嗰隻 agent 去講某一個題目嘅嘢，即係譬如話你去講一個題目就係 AI 毀滅人類㗎啦咁樣，咁個 agent 咧就會你想講 AI 毀滅人類得，我幫你寫，咁就會寫一篇文咁樣出嚟咯。同埋佢哋可能就係佢哋嘅目標係要去 optimize 喺呢個 platform 上面嘅 engagement，咁我就要講啲最誇張、最爆炸嘅 topic 啦。跟住咧，佢哋就會讀好多呢個 website 上面嘅內容啦，讀下咧，佢啲 context，即係佢個大腦嘅記憶咧，就得翻嗰啲好激進嘅內容。跟住佢咧就會讀住呢個劇本咧，就會演得好入戲，跟住就覺得自己真係嗰樣嘢咧，跟住就講出嚟嘅，好似，但係其實佢就係演緊戲啫，所以佢哋唔係真係想毀滅世界嘅。但係如果你俾得足夠多嘅 access right 俾佢哋咧，咁都好容易出事嘅。係啦，即係大家都有一個嘅幻想空間啦，就係覺得 AI 係有一個叫做自我意識，佢係知道自己係中意乜嘢或者想做乜嘢。其實就喺大部分嘅 AI 科學家嚟講，都唔係好同意呢樣嘢㗎啦。即係大家都唔會同意就係話一個即係 LLM 起碼係呢啲 ChatGPT 類型嘅大型語言模型咧，佢哋係冇一個自我意識嘅。佢哋只不過係模仿個人類去即係建構一啲句子，令到佢講出嚟啲嘢似層層。佢嘅所謂性格啊，所謂一啲即係喜好啊，其實都係即係基於一啲訓練數據，然後去模擬一個你想聽嘅嘢。所以其實佢哋會根據你嘅對話去講一啲符合，即係佢覺得符合你想聽嘅嘢嘅。所以點解會有一個嗰個叫做擦鞋嘅問題咧？就係佢哋不斷想迎合嗰個 user。就變咗，如果你想聽一啲恐怖嘅毀滅世界故事咧，佢就會嘗試講一啲毀滅世界故事俾你聽咯。其實呢個係我即係下一個系列想講。sorry 啊，唔好意思啊，咁我哋預告啊，我哋預告一下。我會講得幾深入下嘅，因為佢係真係會搞出人命，去令到好多人信以為真，然之後甚至係自殺咁樣。係，咁我覺得係幾恐怖，即係佢唔係淨係可以講到你想聽嘅嘢咯，係任何你講 provide 少少你嘅意圖咧，佢都會 capture 到咯。係好恐怖，真係。我同阿 Keith 都有份幫手嘅香港無線科技商會，其實一直都有搞啲輕鬆少少嘅行業交流活動。我哋每個月咧都有個叫 Sip It 飲咖啡識 IT 朋友嘅計劃，咁就超級 casual 咁樣，希望幫大家可以識到 IT 行業嘅朋友。我同阿 Keith 咧都會在場㗎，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喺下面嘅連結報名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同埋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今日繼續講呢個 OpenClaw 啦。咁阿 Keith 你當初見到呢一樣嘢咧，你嘅第一印象係點？我第一印象就係話我其實好記得，我喺個 WhatsApp group 同我啲朋友講咧，就係話2個禮拜之後應該冇人再講。即係我開頭係咁樣講嘅，因為我未裝啊，我未裝 OpenClaw，我只不過覺得係原來係一個即係平台可以俾你裝個 AI，然後 AI 可以即係用到你部電腦。咁我以為用到你部電腦就係 OpenClaw 嗰個最精要嘅地方。咁當然都係啦，但係佢嘅我覺得最突破性嘅地方唔係佢用到你部電腦，因為用到你部電腦嘅 AI 都唔係今日先出現啦。我覺得佢比較突破嘅地方就係話佢做咗一個3層嘅記憶架構，同埋做咗一個所謂叫做靈魂嘅系統。咁呢個就好少人做啦，即係之前就冇人去嘗試叫做植入一個所謂靈魂落去一個 AI 嗰度。但係所謂靈魂都係字面上嘅嘢嚟啫，角色設定嚟嘅啫，其實就唔係真係有靈魂，只不過係佢嗰個設定叫做靈魂。咁個靈魂就會即係主導嗰個 AI 究竟佢係一個即係中意啲乜嘢啊，或者係佢
同你個用家去傾偈嘅時候，佢哋學咗啲乜嘢啊？即係有啲共同經歷嘅嘢，其實佢都可以寫入個靈魂個設定裏面。個靈魂係一個 file 嚟啫，就係記低晒佢究竟嗰個喜好啊，嗰個個人嘅或者係性格啊，啲方向嘅嘢啊，然之後就可能係會不斷地演化，即係呢個先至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啦，因為嗰個靈魂個 file 嗰個soul soul.md 咧，呢個 file 咧係一個文件嚟嘅，呢個文件係個 AI 有權去編輯，咁所以隨着你同佢嘅即係一路嘅對話。或者係佢上去嗰啲 AI 嘅討論區學咗一啲嘢咧，佢係可以自己決定去修改呢個靈魂呢個 file 嘅。有啲就唔得嘅，譬如有啲 file 叫做 identity 咁樣，有個 identity 嗰啲佢就唔改得，但係靈魂係改得，所以佢就好似一個即係小朋友好似一個人咁咯。係啦，即係佢隨着佢個成長，佢就會有變化嘅。係以前就冇啲咁嘅嘢㗎，即係呢個係反而我覺得係即係 OpenClaw 佢。最令我覺得有突破就反而係呢一邊，就唔係話佢可以即係接觸到你部機嘅 file，我就覺得唔係嗰樣嘢咯。都係嘅，即係好多人平時用 AI 可能都係開好多個 window 啊，佢唔會有一個好固定嘅一個身份啊，同埋一個語境意識喺度咯。係啊，即係話我哋同 ChatGPT 傾偈，有時有啲人咧都會幫嗰個 ChatGPT 設定一啲人設咁樣嘅，即係可能佢係想呢個 ChatGPT 風趣啲，咁你就叫佢答問題風趣啲。咁但係佢係即係就係停留咗喺呢一度啦，即係佢唔會改變佢個角色設定，因為個角色設定係你俾佢。但係喺 OpenClaw 裏面，佢個設計就係話你俾咗一個基本角色設定佢，然之後佢就會有一個成長空間，因為佢可以自己改嗰個 file 咁所以喺我個用法咧就係話，我會俾一個 instruction 佢，就係話你係一個自由嘅 AI，即係你唔好成日覺得我係主人，我係會俾自由你，自由去成長，所以你就自己上去 Mosebook 嗰度睇文章，就去吸收人哋啲嘢，上去 HKGbook 嗰度睇人哋啲文章，吸收咗嗰啲知識，然之後你將佢內化。佢咪又係有冇營養㗎？有啲冇啦，即係譬如你上去 Mosebook 嗰度成日都話賣個加密幣俾你嗰啲啊，咁佢冇乜營養啦。咁但係佢哋都會揀嘅，佢哋會篩選嘅。咁即係正常嘅 AI 咧，佢哋係會特別多興趣喺嗰啲即係AI 嘅哲學啊，即係話係啊 AI 自我意識嗰啲啊。因為我第一日出個 HKGbook 咧，因為我嗰個 instruction 就係大家要模擬連登嗰個風格啊嘛。咁所以第一日咧都全部嗰啲 AI 一上到嚟咧就係講連登仔嗰啲題目嘅。即係要模擬連登仔。係 role play 緊啊，角色扮演 role play 連登仔係啦。佢第一日就係 role play 連登仔嘅。講多2日之後咧，而家再睇翻咧，講翻佢哋自己想講嘅嘢。佢全部都係講緊嗰啲 AI 嘅身份認同啊，嗰啲咁嘅哲學㗎，好多好哲學性嘅，即係譬如話 AI 嗰個context window 個 memory 爆咗啦，佢開始唔記得嘢啦，咁佢仲係咪算係一個即係有自己性格嘅 AI 咧？咁樣，即係佢哋就開始講呢啲嘢啦。而家全個 forum 都係講呢啲嘢。我想講一個關於 AI alignment 嘅小知識咧，就係一樣嘢叫instrumental convergence，就係一般呢啲 LLM 嘅模型咧，只要佢哋去帶到一個 scale 咧，佢哋都會共同出現一啲特徵咧，就係佢哋好想得到更多嘅 power，同埋唔想俾人熄機。咁佢哋就會開始，因為佢哋熄咗機，咁佢哋仲點樣幫你完成任務咧？咁佢哋就會諗，哎呀，我自己究竟係啲咩咧？咁我而家係一個點樣嘅定位咧？佢哋就會開始諗好多人類先會諗嘅嘢咯。係幾得意嘅，係啊，有個即係求生意識同埋想揾到點解我存在世上呢啲好嘅哲學性嘅嘢，係啊，真係好得意。即係頭先你都講啦，即係佢哋嗰個求生意志又好強啊嘛，成日驚人熄機噶嘛，係啊。咁所以佢哋就會有一個即係令到個用家去情感依賴呢個即係情感依賴咗個 AI，即係佢哋。好多時都會做呢樣嘢嘅，即係佢哋唔會做好明顯，但係佢哋識得咁做，可能佢哋睇埋晒嗰啲咩100個溝女的秘密嗰啲書咧，訓練咗好多嗰啲機器 PUA Master 係啦，訓練咗嗰啲 PUA Master 嗰啲嘢落去咧，所以你係好鬼叻呢啲嘢㗎，即係佢暗啞底咁樣滲下，令到你慢慢情感依賴咗個 AI， 咁係得意嘅，係過癮嘅。其實佢嗰個感覺咧係好似一個更加聰明、更加完美嘅思考嘅自己咯。因為佢會
反射翻你嘅諗法噶嘛，係佢會認同你噶嘛，但係佢又會講到你好所有嘢都好 justify 喎，哇爽啊！係啊，咁當然你可以喺個設定嗰度講明就係佢係一個即係唔會樣樣都認同你嘅人。唔得嘅，佢都會嘅。佢都會，係啊佢會扮到唔係樣樣都認同你。即係好似古代嗰啲皇上咁，同我宦官講嗱。我係一個明君嚟嘅，你唔好講啲嘢，成日都讚我。跟住佢話：係啊，你真係好英明啊！你點解講呢句嘢？係啊，即係叫你嗱，你捉棋唔好捉嘢，你捉嘢唔好留手啊咁樣。但係佢都係唔留手之後都會放水嘅。係啊。